玲，係子玲妹。阿子玲妹。我哋睇下，原來剩翻差唔多11分鐘咧，就開始踏入新嘅一年。哇！好緊張啊！係咁咪點咧？咁我哋而家咧，就不如我哋請翻晒今日所有嘅表演嘉賓上翻嚟同大家傾下偈先啦。好啊好啊，倒數啊嘛。差唔多啦，大家要俾掌聲請翻我哋今日所有嘅表演嘉賓上嚟先好唔好啊？好。剛剛陣間係仲有表演俾大家聽㗎，大家倒數完唔好。倒數完我繼續唱。Yeah！咁我哋邀請埋 Yes Sir 啦，同埋主席團一齊上嚟㗎。係啦，我哋一齊上嚟倒數，迎接2024啊！大家好快啊，大1歲㗎啦。係啊。好，咁不如先請阿 Yes Sir 嚟講下嚟緊有冇啲咩新年嘅願望，或者有啲咩有咩感想啊？新年嘅願望好簡單，今日到場嘅、望過個海嘅、知道係炒旺香港嘅，你哋旺足20年。一定要啊！好，咁亦都交俾主席講下。大家各位喺度嘅朋友，大家好！好多謝有你哋今日嘅在場，所以今日呢個咁熱鬧嘅氣氛嘅畫面，終於呈現到喺我哋嘅面前，係即係我哋一班勞苦功高嘅 GP49。佢哋係經過咗2個月，差唔多冇乜瞓覺去完成一個 project 㗎。好愛你哋啊 GP49！係啦，咁我就都多謝江邊過嚟，多謝主席我哋一齊炒旺香港。一定炒旺佢。係啦，我相信今日在場嘅朋友嚟緊行火運喎，OK？係有20年啦，我哋嚟緊越嚟越好啊！咁大家見到出邊都有鴨領號啊，咁都多謝 GP49啦，先至會有呢個咁靚嘅景象出現㗎，有呢個鴨領號陪住我哋一齊過啊！咁啊，不如接住落嚟 KT 啊，不如你都分享下。多謝霍哥，我分享啲咩你想？你問問題我答好嘛？好啊，你嘅新年願望。但我想問下師傅啊，我 rap 成點啊？你都唔輸俾你師傅，你師傅嘅 MC Jin 啊嘛。係啊。我識阿 KT 好耐㗎啦，嗰陣佢就學緊 rap，而家你叻過我啦。你知啊？阿江 B 即係阿江哥咧，係第一代嘅維他同 MC Jin 嘅維他代言人，我係第2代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夾呢個味會 stay 喺你條脷。你仲記得啊？我記得。我唔記得㗎啦，我記得。你梗係唔記得啦，因為聽日要清測攞獎啊嘛。好啦，咁頭先阿子玲就問我啦，喂你有咩願望啊？我都係嗰句啫，炒旺香港之前要炒旺啲乜嘢？係啊。好啦。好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好，不過大家記住炒旺自己銀包，我都好期待咧。第時會見到阿光 B 咧，再同埋 KT 一齊出同台演出呢個 rap 俾大家睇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有機會。好。跟住我哋不如問下一 Sir 又對呢個2024年有啲咩展望啊？一 Sir 啊，一 Sir，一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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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ir，我再一 Sir 㗎講嘢。嗱，2023年咧疫情之後啦，大家都期望好多嘢發生嘅。我相信2024年全部都會發生嘅，大家會越嚟越好嘅，我好肯定嘅。一定係越嚟越好㗎啦。係啦，咁我自己都好開心，因為呢2個月喺 GP49我都好大得着嘅。我原本係其實我等咗2年先上呢個課程。我成日講冇時間，一報名我更加冇時間，但係今晚可以同光 B 一齊，夢想成真。我識咗我15年㗎啦，但係第一次同台唱。在座咁多位觀眾喺呢度同我哋同光 B 一齊，都係幸福㗎。好，我哋不如再邀請埋，有冇朋友都想副主席啊？副主席係副主席。係好，
好，多餘嘅時間唔講啦。我哋 GP49真係全體嘅同仁喺度，係啦。非常多謝今日大家嚟到呢度，即係我都有幸即係江 B 喺度咁樣，係一個我好感觸。成日想一樣嘢啫，炒旺香港，越嚟越盛，炒旺香港，越嚟越盛。仲有幾多秒啊？我哋而家現在報時信號話，而家係11點54分，我哋仲有6分鐘就開始呢個倒數計時啦。咁不如我哋繼續聽下啲新年嘅願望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不如阿 Roy 講下我哋新一年有啲咩願景，同大家做咗一啲祝福嘅説話，好唔好？係大家好，咁我係 Roy，咁咧就首先多謝大家今日嚟咧呢個 GP49，Hello。喂，唔好咁大力啊，斷啦！係啦，咁啊多謝大家咧嚟 GP49咧，咁啊有光 B 同我哋一齊咧倒數嘅，咁啊俾啲掌聲先，多謝。咁咧我係因為中醫師啦，咁梗係祝大家咧身體健康。哇，你都好健康喎，唔可以咁 rap 得啦，好夠氣喎，你一定係日食人參。唔係喎，你嗰日話我好熱氣喎，熱氣咪即係多得滯咯啲氣，所以你咪好 rap 得咯。好，多謝。係，各位你好，我係 GP49 副主席林希瑩。喺過去2個月啦，我哋真係成隊 GP49 真係不遺餘力，好努力諗咗好多點樣可以令到香港可以旺起嚟。咁我哋就做咗炒旺香港呢一個活動，係好希望香港人嚟緊2024年係可以俾我哋今晚去炒旺佢，嚟緊2024年越嚟越好，大家可以越揾越多，順利，健康，好唔好？多謝各位市民今日可以嚟到呢度，呢個畫面我非常感動，係真係我哋夢寐以求喺呢兩個月裏面一直喺度期待緊，同市民一齊倒數慶祝，同時間好慶幸可以同光 B 同台，多謝你。我又多謝大家今日嘅捧場添啦。好，不如交埋俾 B3 啊 ，B3 有冇嘢想講？咁首先一定要多謝 GP49邀請我哋 BP 今日嚟到觀塘，同大家一齊倒數。冇錯啦，咁我相信大家有一個好開心嘅一個現象，就係大家一齊見到我哋童年嘅回憶。光 B 今日同大家一齊倒數，係咪啊？GP49今晚全部一齊倒數。冇錯啦，咁所以啦，其實我哋今年都希望俾一個嚟緊嘅願望，大家度過咗幾年嘅一個疫情，我哋過咗呢個疫情之後，我哋一定會繼續好落去，香港一定要炒旺佢，係咪？係。冰冰咧，冰冰有冇嘢想講啊？最後3分鐘啦！多謝 GP49同埋咧，好多謝咁多現場嘅朋友啊！可唔可以俾啲歡呼聲你哋啊？俾啲歡呼聲你哋自己啊！來年咧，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啦，做乜嘢都順利啦，亦都我哋都好開心可以同光 B 一齊喺呢個舞台嗰度啊慶祝啊！耶！我又希望呢個 GP49咧，今晚我哋全體同仁。同埋今晚有嚟捧我哋場聽過歌嘅朋友，長命120歲，越緊要健康。嗱，大家見到咧出邊咧，我諗咧70幾年嘅香港嘅我哋嘅鴨齡號喺度嘅，咁咧佢同光 B 都係咁有經歷，都係前輩嚟㗎，話俾你聽，即係話我哋睇住香港成長，我哋一路都係撐住香港成長，好唔好啊？我哋應該而家趁最後2分鐘啊，請晒全體 GP49嘅所有同學上嚟啦！ GP49上嚟倒數，快啲！差唔多啦，最後2分鐘啦，大家要熱烈啲嘅掌聲，歡迎我哋今日嘅主辦單位所有台前幕後嘅同事。真係好感謝你哋呢幾個月嚟咁辛苦嘅付出，先至可以有今日呢一個活動出現㗎。係啦，我哋有冇大會嘅攝影師可以幫我哋影一張相先啊？非常值得紀念嘅日嚟啦！子。我哋已經出現咗倒數計時啦，最後1分鐘。
陣間倒數咧，我哋要一齊嗌19、87、龍4、3、2、1嘅喎，大家要熱烈啲啊 ！OK。好，我哋影咗呢個相，我哋就準備倒數啦。40秒。好，我哋望住中間嘅攝影師先。好多市民跑緊過嚟30秒。喎。嚟啦嚟啦！最後20秒。15、14、13、12、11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、希望新嘅一年2024年，大家會越嚟越旺，百業興旺。身體健康。有煙花。我哋